阿婆係咁咳，點算啊？咳嗽呢，一年四季都可以發生嘅。喺西醫學嘅角度啊，咳嗽係一個呼吸系統病變嘅常見症狀，包括呼吸道嘅感染啦、急性嘅支氣管炎、慢性嘅支氣管炎、支氣管擴張等等嘅疾患呢，都以咳嗽為主症嘅。咁中醫學就認為咧，咳嗽一般可以分為外感咳嗽同埋內傷咳嗽兩大種類。外感咳嗽咧就根據病因分為風寒、風熱、燥熱咳嗽；內傷咳嗽咧就分為痰濕、痰熱、陰虛、陽虛咳嗽。外感咳嗽一般容易治療啦，而內傷咳嗽咧比較難根治，容易反覆發作嘅。咁咳嗽作為一個機體嘅一種生理性自我保護性嘅反射，能夠產生衝擊性嘅呼氣流，有助於排出呼吸道嘅分泌物、異物同埋病原體。所以啊，治療咳嗽咧應該根據唔同嘅病因對症去治療，就唔能夠見咳就以止咳為主要目的。外感咳嗽治療方針以解表為主，兼顧止咳；而內傷嘅咳嗽咧以調整整體嘅體質，針對唔同嘅病因進行調治。對促進內傷咳嗽嘅根治係非常之重要嘅，所以啊，有問題咧建議病向淺中醫，盡快處理妥當就比較合適一啲啦。